師傅吉祥，各位佛光人吉祥，各位線上嘅朋友大家好啊！我係 M3M4 會長 Louis， 今日好高興請到 M3M4 督導 Lisa 為我哋示範兩款越南式沙拉。喺開始之前咧，我就好簡單咁介紹一下佢嘅背景。佢咧就係佛堂嘅資深義工，係香燈組同埋大寮共菜組嘅組員。佢喺12歲嘅時候咧就嚟到加拿大，理應咧就對越南嘅飲食文化認識就唔係好深嘅。但係原來小時候咧，佢嫲嫲咧就時常都買啲芒果絲啊、木瓜絲啊，俾佢沙拉俾佢食嘅，所以咧去到而家咧仲記憶猶新。同時佢喺年青嘅時候咧，仲喺家族開嘅越南餐館裏面咧就奮鬥咗10年以上㗎啦，對越南菜式就有一定嘅認識嘅，所以對 Lisa 嚟講咧，教授煮食越南式嘅菜式一啲難度都冇嘅，而且每年到場園遊會 Lisa 都創造出好多唔同種類嘅越南式食品，當然亦有好多義工幫忙先能夠圓滿完成嘅。好啦，提大家，今日我哋係有2個 video 嘅沙拉嘅，請耐心欣賞。而家我將以下嘅時間交俾陸禮興幹部，謝謝。好，阿 Ben 唔該你開video one。呢個係越南式嘅芒果沙拉，由我哋嘅督導 Lisa 啦為我哋示範。首先我介紹個材料，即係我哋越南特產咧。平時咧熱天地啦，我哋喺越南啦出產咧係芒果係綠色嘅，即係好大隻。咁咧佢係酸酸味味。咁咧而家咧我介紹點整嘅沙拉。咁首先咧我攞個呢個綠色嘅芒果。洗乾淨，我刨咗皮。頭先督導 Lisa 啦講咧，佢話芒果係我哋越南嘅特產，因為出產好豐富，佢有黃色啦，有青色啦，有一種係叫做青芒果嘅，係好大個嘅。嗰個青芒果係專愛嚟即係呢個批絲嚟，所以刨絲，即係將個芒果刨成絲啦。咁你屋企有任何嘅器皿嘅，即係可以刨成絲都可以，即係粗幼係隨你喜歡啦。不過幼咧就比較好啲。咁然後咧毒塊係咁咧，你攞啲毒塊係可以，你整嗰陣時會散開㗎啦，點啊？然後咧，咁母親節啦，咁咧即係5月9號啦，母親節啦，咁將我早1個禮拜咧，即係示範俾你哋睇咗，然後咧你可以整俾母親啦，等佢開心啲食個沙拉，即係食完咧愛在心頭啊！嗱咁樣啊，咁我而家放嚟呢度啦。咁阿媽咪啊、奶奶啊，即係話個個都好開心啊！見到有份禮物，整喺度食，即係親手做嘅。而家我示範我批個紅蘿蔔，你揀啦，梗係肥肥嘟嘟啦，咁啊易刨啲啦。咁而家我示範批個紅蘿蔔先啦。紅蘿蔔係咪我哋即係點綴嘅顏色啊？係啊，同埋有少少甜啦。咁你食嘅即係嗰啲芒果又酸酸地啦，你放紅蘿蔔又有顏色啦，即係 pop up 嘅 out 啦，嗰個顏色啦，同埋有啲甜啦，同埋酸酸地咁樣啦。嗱，而家我刨好晒咁咁樣啦，咁我洗一洗啦。同埋紅蘿蔔個營養都好豐富啊！而家我係咁啦。又係咁樣批絲啦，一路咁絲啦嗱。因為同樣都係刨成絲。阿黎興啊，喺越南啊，咁嗰陣時啊，你點樣啊？細個點樣啊？食乜嘢啊？係我哋特產。其實越南都好多嘢食嘅，咁樣其中呢一款之前我哋有做過嘅木瓜絲咧，就係隨街隨巷都有得賣，即係尤其嗰啲小販咧會推上街賣。
所以好方便食咯。木瓜絲亦都係一樣，佢個方法又好容易做，而且好清甜啊、清口啊、清淡啊，咁樣對於夏天嘅時候我哋食咧，特別開胃啦，係一種嘅小食嚟嘅。而家我示範咗啦，個紅蘿蔔啦，你披到咁係咪好靚咧？最緊要啦，你冇披到入肉啦，入到佢有少苦苦地嘅，咁啊啱啱好噶啦。咁然後咧，阿黎兄唔該，你幫我攞個嚟啦，咁我放落去啦。咁我哋溝勻佢，係咪好靚咧？咁嗱，而家我擠咗落去，然後咧嚇俾你哋睇，然後我再整個調味料啦。咁我擠嚟呢邊先啦，黎兄唔該。嗱，而家我擠呢度睇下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好靚噶啦，即係紅蘿蔔有橙色，咁個芒果咧有黃有啲綠，咁就有3樣色，係咪好靚咧？咁我又介紹呢個啦。嗱，我哋越南啦個特產啦，辣椒、指天椒，我哋細個個喺越南都好中意食指天椒，揸住一隻係咁食。咁佢點解芒果要擠入指天椒，有少辣辣地、酸酸地？咁咧，然後咧呢個係薄荷葉啦，個薄荷葉咧香得嚟，帶個薄荷，即係嗰種啊，食落去舒舒服服，落去喉嚨咧化落去好舒服㗎，即係好醒胃咯，有一種香味嘅，即係令人哋嘅好醒胃。嗱，好似而家我喺手啊，示範切嗰個指天椒放落去，即係切嗰陣時係切絲嘅，係咁幼咁切落去。有少辣辣地，因為我哋擠到咁樣係差唔多一隻就夠啦，咪好辣嘅指天椒。而家有一啲人唔食得辣啦，咁啊唔使放指天椒落去啦。咁樣啊，即係唔食得辣嘅人就冇落辣椒啦。咁啊，黎兄你識唔識啲？你介紹下呢個乜嘢咧？呢個係薄荷葉嚟嘅。咁有咩用法咧？用法都好多㗎，我聽講話有啲人傷風感冒啊，都可以煲薄荷葉煲水嚟飲啦，亦都可以炒嚟食啦，可以化痰止咳嘅。佢有一種溫和治感冒嘅葉嚟嘅。同埋呢啲薄荷葉咧，你又可以打果汁㗎喎。夏天啊，即係薄荷打果汁俾奶落去，真係好好飲㗎。下一次咧，我哋有機會啊，同我黎兄再示範整薄荷個果汁俾你試下啦。嗱，咁而家我講咧啱翻嚟啦。咁我點樣切個薄荷葉咧？咁慢慢幼係咁切。因為我見有啲人整飲料嘅時候咧，都放1-2塊嘅薄荷葉喺入邊，即係可以點綴下個裝飾啊，咁樣飲上嚟又有一種個薄荷味啊，好好飲咁樣啦。我哋要切到好幼啊，嗬。係啊，要切幼啲，咁啊擠落去即係落去啦，又綠又黃又橙，係咪望落去好似夏天嗰個感覺咧？係咪啊？彩色繽紛。係啊，彩色繽紛。咁你仲有咧？我爭乜嘢咧？阿黎兄？我仲爭咩咧？應該仲爭紅辣椒啩？我見到你攞紅辣椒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切個紅辣椒咧，呢個係唔辣嘅，甜嘅。咁我哋切落去咧，等佢一齊啦，咁去撈埋佢啦，即係好好食㗎。即係又有一個顏色啦，豐富嘅顏色啦。因為夏天就百花齊放啊嘛，即係好多顏色咁樣。咁整到即係食物，我哋都整到五顏六色啦。望落去又開心，食得又放心，即係啲好健康嘅，全部係即係啲水果又有嗱有紅蘿蔔啦，即係又有健康，又有多維他命，即係一放落去係咁樣啦，係咪好靚咧？然後啦，咁我咧起手教你哋點樣整嗰嘢咧，個汁撈落去咧。而家要開始教醬汁啦。嗱，黎兄啊，咁而家我哋咧第一，越南特出產椰子水。係椰子水有咩用咧？通常椰子水如果青色嘅嫩嘅椰子水，我哋又直接咁樣飲啦。
咁嗰啲肉咧又好嫩嘅，咁我哋直接就可以咁樣食啦。椰子汁仲有一樣咧係解渴消暑，咁咧又清甜嘅，呢啲我哋可以一開出嚟可以飲噶啦。而家我放落去示範啦，又可以做烹飪喎。係啦，嗱，半茶匙倒落，唔係一個半級乜級，即係半級半杯咧咁倒落去，然後啦，咁我哋啦，呢個係糖幾多咧，黎兄？糖啊，睇個樣子好似三茶匙啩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慢慢放落去，等佢均和嗰啲椰汁，即係嗰啲椰青水。然後咧，我哋再加多半茶匙鹽，即係帶勻佢嗰啲味道出晒嚟。咁我哋又再加多2茶匙啦。乜嘢嚟咧？生抽係嘛？係啦。係咪放咗落去咪好靚咧？咁呢個係乜嘢咧？白白色。應該係醋係嘛？係啦，酸酸因為我味聞到有味。一陣個醋味。係啦，酸酸放落去。即係醋，我哋要用咩醋咧？米醋啊，白醋咩醋啊？白醋乜嘢醋都可以擠落去。即係可以用米醋啊，或者係糯米醋啊嗰啲都得。係啦，嗱咁你即係溶滑佢啦，咁你即係搞到佢即係已經冇晒嘅，即係溶晒啊。即係啲糖啊、鹽啊要溶晒啦。係啦，嗱見到佢溶晒啦，一搞到佢溶，嗱你見到溶晒，咁我哋起手啦，示範啦。咁我哋咪放落去呢度啦，慢慢。哦，即係咁樣倒落去。係啊，慢慢咁樣啦，咁喺度溶化佢啦。即係溝埋一齊。係啊，溝埋一齊，咁佢一路溝咧，佢一路即係黐住一齊噶嘛，佢即係等嗰啲味道侵入去。係啦，都冇即刻食，差唔多等15分鐘後啦。咁你食咧，咁咪會腍比較啦。入味啲。係啦，入味啲又腍啦。嗱，你呢度睇啦，係咪好靚咧個色水？係咪食？係啊。好似有咩啊？夏天個嘢，又有黃色啦、橙色啦、紅色啦、係啊，綠色啦。即係最緊要啦，即係整到佢勻晒，咁樣你見到㗎，佢一撈勻啦，佢個色水係特別唔同咗㗎，即係要削晒入去，咁即係原汁原味。嗱，尤其我哋夏天又即係唔好食咁多肥膩嘢啦，清清地又即係酸酸甜甜啊，咁啊令我哋好開胃啦。即係尤其夏天好似有時唔係幾想食嘢咧，咁啊整呢個沙律食就啱晒啦。又減肥又健康。嗱，咁仲有咩我哋未整嚟兄？你記唔記得咧？我仲見有個花生喺度喎，係咪應該落埋去咧？我哋要點解咧？呢個花生我哋翻嚟咧買嘅，要炒乾佢，即係然後剝咗啲衣。咁有一啲人好想食啲一粒一粒嘅，咁我哋咧即係有老人家啊，即係自己即係好似即係 Mother Day 啦，母親節咧，啲老人家多數係咬唔到啲牙仔啊嘛，我有時整佢細細粒咁俾我哋阿媽咪食啦，咁我奶奶啦，咁樣啦，咁食啦，咁嗱，咁你慢慢放落去咯喎。整碎啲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哋慢慢攞一個樽啦，咁啊咁，即係呢個係越南㗎，即係呢個越南個韻味，即係好中意攞辣椒啊，同埋花生粉揼中佢，中到佢碎晒。咁啊啦，一路整咧，一路記得自己嘅家鄉㗎。一整親啲越南嘅特色，懷念自己嘅家鄉啊！嗱，咁而家咪係好啦，咁碎啦，你見到係咪啊？幾手碎嘅。咁我哋黎兄唔該，你幫我攞個碟啦，咁我哋放落個碟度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度咧嗱。我喺度擠喺個碟度啦。咁我哋擺上碟整佢靚靚地啦，咁樣就可以招呼客人食啦。聞見都好香啊，流晒口水啊我。
呢個咧芒果咧，即係唔使話煲嘅，即係我哋已經放晒落去，即係嗰啲甜麵料啊，咁可以食得㗎啦。即係咩都係生嘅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已經因為生果嚟㗎嘛，呢係啊，啲係咪好紅蘿蔔都可以生食，係啊，好多維他命都可嘅，以生食。係咪好多維他命咧？係啊，即係保存佢個營養冇流失。咁嗱，你睇下麗卿，咁我哋係放乜嘢咧？我哋攞個匙羹，咁慢慢啦，放落去啦。呢度啦，咁我哋撥翻靚啲啦，靚仔啲啦，咁我哋放落去啦。聞見到流口水啊！我嗱，呢係越南個特色啦，花生係好中意嘅。有時啲人有 allergy 咧，我哋可以啊，俾乜嘢咧，麗卿？或者我哋可以擠芝麻啦，擠腰果啦，或者有啲人可以擠栗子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嗱，而家我哋完成咗我哋咁芒果沙拉，靚唔靚啊？靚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啦，麗卿。嗱，我哋試下好唔好食啦？你試啦。我做啲嘢啊嘛，你試下啦嘛。咁你試下。做試嗰個真係有好福。呢個就係芒果沙拉啦，咁我試下啦。咧做呢個首先係越南式嘅木瓜絲沙拉，由督導 Lisa 啦為我哋示範。首先咧，我介紹咧，呢個係個芒果個木瓜絲，即係我哋要愛綠色嘅木瓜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有3種嘅，一種係紅蘿蔔。咁然後我哋起手示範啦。我哋要披咗個皮先，即係我哋洗乾淨佢啦。咁要披皮攞水洗一洗。我哋呢度已經係有一啲係刨成咗，完成喺度噶啦。而家我哋刨完成咗啦喺度，咁我再刨埋咩啦？紅蘿蔔絲啦。我哋紅蘿蔔都係咁樣刨。都係咁刨噶啦，洗咗都係咁刨，紅即係一樣咁樣啦。咁而家我哋示範啦嚇。咁我而家攞嗰啲紅蘿蔔啦，溝落去啦，咁就係等佢有啲色水咁樣啦。即係等佢啲顏色靚啲啦，漂亮啲啦。咁然後咧溝完啦，咁我呢度你見到有啲顏色啦，咁我即係刨好晒啦喺劑度先。然後咧我教你哋點樣整個嘢啦，教味啦，啲汁啊，即係越南嗰個啦。呢個咧，即係啲椰聽水。點解要用椰聽水咧？佢帶出佢嗰個韻味出嚟㗎。即係越南嗰啲啊，我哋愛即係差唔多半級嘅呢啲係椰聽水。我呢個牌子啊，都好香好嘢㗎。咁你倒落去，半級。咁然後咯喎，呢度咧，我要用啲素海鮮醬。呢個係個素海鮮醬咁樣嘅，呢個嗱一陣會影出嚟。咁而家我即係混合佢倒咗出嚟，咁樣啦，咁倒落去，即係混合晒佢。呢個係素海鮮醬，我俾佢5茶匙，喺度5茶匙，糖咧3茶匙。
咁咧辣椒咧，辣椒醬，辣椒醬咧，即係咧2茶匙，睇你隨便你愛幾多辣，即係唔辣啦。咁咧溝埋咁咧咁一路整勻佢啦。嗱咁撈落去，咁我要攞個湯仔啦，咁我要煲翻佢喎，我倒落嚟呢度全部。咁我要俾少少油啦，一茶匙油啦，咁放落去，咁攪勻佢。油係用咩油啊？即係乜嘢油都得㗎，即係olive油得，同埋嗰啲即係沙拉油啊，乜都油都得啊，任何嘅油都得。咁你變咗係咁啦，我拎過嚟呢度。喺個爐嗰度爐咧，即係煮一煮佢，即係要煮滾佢。即係煮滾佢嘅，咁嚟倒佢咁樣嘅。即係你見到一路整佢結結地啊，咁樣煲滾佢。咁而家咧，我自己現成啦，整咗個凍啊喺呢度啊，等佢唔使咁熱啦。即係咁已經整咗個現成喺度啊，即係我哋溝落去嘅一個沙拉。OK， 咁啊嗱，我拎翻嚟呢度溝啊。即係首先我哋整呢個醬咧，最好喺你刨木瓜絲之前咧，咁你就整一個醬先，等佢冷卻，咁啊然之後先刨木瓜絲啊，咁啊之後就嗰啲醬你又即刻可以用啦，就唔需要等咯。等佢凍咗啊嘛，即係佢熱嘅頭啊，令到啲木瓜絲會腍㗎。咁你即係點凍咗啲醬啊？咁啦，咁你撈啦。撈勻咗木瓜絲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個味好香嘅，呢度撈，即係將一切木瓜絲啊、蘿蔔絲啊，同埋啲醬料溝埋一齊，即係溝勻勻佢啦。嗱，你見到溝勻勻啦，然後我要切嗰啲香料落去啦。你見到有啲色水啊！嗱，我擠呢邊先啦，然後我跳嗰啲香料嚇，我擠呢度先。嗱，呢度啦，咁我切呢啲啦，即係香料咁啊，咁又咁切落去。即係呢啲係香花草嚟嘅，即係咁切。香花草都有幾種嘅，有九層塔啦，有薄荷葉啦，有一種咧就叫做辣椒葉，粵文就叫laulam啦，咁樣英文佢叫做 finger mint， 即係呢啲啦，呢啲係叫 finger mint， 真係好香㗎呢啲。咁我哋洗乾淨佢啦，咁慢慢幼咁切落去。即係幾種嘅香葉溝埋一齊切。嗱，咁啊，然後切完啦，咁我要放落去啦。Sorry，呢個是什麼？放埋一齊咁樣啦。咁我放埋一齊啦，咁撈落去，好香。然後我俾花生啦。咁花生啦，你可以揼㗎，即係可以用，睇你隨便你用啦。我想咧，到我嚟用咧，係即係我可以咁放落去。咁，我中埋佢咁啦，咁樣啦。即係花生你又可以硬碎啲啦，或者硬大粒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隨你個人嘅喜好啦。嗱，咁樣嘅。即係有啲人係中意食大粒啲，有啲人係中意碎啲，即係隨你哋個人嘅喜好。咁啊硬完啦，咁你可以咁即係睇你有大粒啊細粒，有啲好中，有啲係大粒啦，你隨喜好啦，你放落去啦，咁樣啦。咁然後咁我切嗰啲素牛肉啦，放落去啦。呢個係素牛肉嘅。即係呢個咧係我哋買一個。即係原本個牌子係咁樣啦，即係出邊嗰啲專賣嗰啲素料嗰啲。
差唔多一包係咁啦。咁我切幼幼咁樣放落去。咁放落去啦。咁你見到咁阿黎兄幫我撈一撈啦，我切多啲嗰啲綠色嘅嚟睇靚啲啦。點解我係咁跟住佢？我唔搣咗佢咧，係咁。其實佢啲佢入邊呢度咧係好香嘅，佢即係我啲梗係好香嘅。阿督導試下，睇有冇食啊？啊，好食。然後俾少少咯，我哋咁你試下啦，試下你，咁你試得啦。嗱你哋睇下，就係切成好似絲咁樣啦，咁樣撈埋一齊。咁我而家試下食啦。個木瓜咧，木瓜絲佢係爽爽脆脆嘅，咁加上啲醬味料咧就酸酸，又係少少甜甜啦。咁有啲花生咧就好香脆，咁我哋食上嚟，同埋啲香花草拌落去咧，另外有一種嘅香味。咁我哋食落去嘅時候就好甘口嘅，好好食嘅。咁希望你哋大家都嚟試下啦，一齊嚟做呢個好簡單嘅木瓜絲。個5月9號即係母親節咧，可以幫整俾母親食嘅，即係簡簡單單木瓜絲。即係我哋整俾母親食，我哋5月2號教咗你，你5月9號星期日可以整俾母親食，希望你中意咧。